我係米四啊。哇！你最近開咗米線鋪喎，恭喜晒你啊！多謝，好辛苦啊，不過。可唔可以帶我去睇下？而家差唔多都應該 OK 嘅，過去啊。開咗店3個月，生意好唔好？一日而家100至120碗咗咯，2-3個月之後希望可以150碗一日。呢係 cafe 啦，呢邊係米線鋪啦。客人嘅需求上會爭好遠咧。速度上咧，真係而家第3個月啦，我先啱適應到呢度咧，就係哇好多張單同時嚟嘅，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咁而家你困難係點？天氣問題，即係你落雨都唔會出街啦。黑雨咧，我哋自己。即係老闆們就照衝翻嚟，賣得幾多得幾多。有一個市差，點解你哋揀呢個時候開鋪？一嚟我自己太子街坊啦，冇啲好平可以飽肚、為健康嘅，就想有一間係我哋又自己中意食嘅，咁就係首選米線啦。即使而家經濟唔係咁好啦，但係我哋又覺得呢一個係我哋好想做嘅嘢。老實講，好多米線鋪，你哋有咩特別之處咧？即係我覺得真係好平，最平26蚊就可以食到碗米線。個心態就好想好似阿媽煮湯，健康為主啦，無落味精，原原本本一煲湯，你希望呢度就長做長有啦。即係我哋成日都覺得唔好太出名，鬥長命啦喺而家呢一個經濟入邊。